咁首先歡迎大家聽呢個《冰靴落雨路》嘅 audio commentary。咁我係呢套片嘅導演 Simon。咁其實呢套片係啟發自我之前睇過一套片叫《大利》嘅。咁就係 LMF 佢哋講翻自己，即係佢哋嘅音樂同埋講翻個社會上面好多唔啱嘅嘢嘅。咁其實因為受呢套片影響呢，其實我想叫呢出片叫小利嘅。不過阿 Obi 就話唔好癲啦。係咯，所以就最後改咗個名。呢個倒數，因為係1:2.4嘅 aspect ratio 都搞咗成1個鐘先可以出到出嚟。咁呢個片頭係想盡量做翻好似 Swanny Talk 咁樣，有一種好幽怨嘅味道，然之後就進入一個深沉，越嚟越陰沉，然之後有個激昂嘅位置。咁我都覺得做得幾好，都係啦，沿用翻我哋即係嗰個Mission Cinema 個 logo， 都係用翻嗰一種出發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片頭唔係好差嘅，但係我哋 3D 要教你一個。呢一段其實係想透過佢哋一啲平時癲嘅片段，同埋一啲好有趣嘅音樂，同埋其他人對夾 band 嘅睇法，去做成一個 montage sequence， 去引領觀眾去即係帶俾佢哋一個好輕鬆嘅感覺，同埋舒緩一下緊張氣氛啦。之前咁粗口係唔出得街嘅。但係我覺得即係拍呢啲即係嗰啲阿叔阿嬸啊嗰個位嗰度，其實收音可以做得好啲。我可以講下，其實後邊個位唔係爆啊，只不過我哋用個 Gamma Ray 去執過嘅時候呢，就刻意令佢即係爆咗佢唔緊要嘅，我哋覺得，因為個主體冇爆到嘛。咁呢日 Day 3嘅時候我拍嘅時候，我覺得即係我覺得King Fu 隻 band 唱呢首發條橙真係幾犀利嘅，因為我都幾中意聽，但我唔係憤青。但係我之前係唔中意聽 band show 因為我都覺得 band show 真係好嘈。但係其實即係我越嚟越識得多一啲夾 band 嘅人呢，我都覺得佢哋係即係真係做翻佢哋自己咯，同埋佢哋嘅歌或者佢哋玩音樂都好想俾一個正面嘅信息出嚟啦。夾 band 都反映緊你嗰班人可以即係一定係好朋友啦。夾 band 你都有拗撬㗎啦。咁呢個阿聰，大家冇認錯，係我哋之前雙龍決裏邊其中一個演員，係做阿亮嘅。都好多謝佢啦。我話咗其實即係我拍佢有幾多我都唔係即係唔會用得太多，但係佢都係。即係好多青年都係做緊你自己嘅啫，都係即係佢哋中意嗰啲，但係其實某程度都係想俾人哋睇咯。9月嗰陣時，我哋幫好戲兩。呢個冇錯，係將個 flow 特登擺到喺音樂，因為係一個以音樂為中心嘅人生裏邊呢，其實音樂先係佢嘅即係主要嘅角色咯。咁都好多謝好氣量阿權啦，因為佢即係嗰日係冇預備到嘅，咁就冇啦走上拍，就話要做個乜，都做得幾好。雖然係收音都係有啲差咯。Beyond 咧對於我嚟講咧，呢個半掩嘅鏡頭其實即係大家都知道係即係好阿卡維，但係係咯，我都覺得即係當一個人去講翻佢一啲以前嘅事嘅時候，其實係好適合用呢種咁嘅 angle 去影咯。佢勁嘅地方係你而家聽咧都唔會覺得老土，不過玩就活絡啲咯，因為都係一啲基本嘅嘢。係基本得嚟，係做每一樣嘢我都會好記得啦。即係佢哋每一段吉他。其實呢個 band 房裏邊夾 band 咧係拍咗好多個，試咗好多攝影嘅角度，但係我哋都冇用到。聽嘅嘢，一諗起 Beyond 咧就好似適合用嘅始終都唔係好多。諗翻我細個啲嘢，諗翻一啲細個嘅情景。咁有陣時可能出 show，連學都唔翻。書又讀唔成咁啊食煙打機。咁當然都要多謝華啲肯車出呢個 studio 俾我哋去拍嘢啦。咁都係一個字真係死嘅啫，仲搞到遲咗成個鐘添。都係知嗰啲差佬都係，總之都係識你，但係都係要揾你查身份證，都係同你聊你講幾句。咁有陣時俾啲古惑仔同人嘈咯，都會真係冇前途。
呢個咁嘅 shot 咧，其實喺車入邊影響出邊嘅就係覺得佢哋低溫嘅時候喺大角咀去屯門，咁途中就經過屯門公路啦。咁我揸住部機拍，咁我覺得聽住呢首咁嘅再見理想 Beyond 嘅再見理想，其實即係再影住出邊嘅風景啊，即係一氣高呼 Rockin' Roll 就可能係一段佢哋同 Beyond 一齊去勇闖嘅一段路程嚟嘅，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啲 mood shot 係加入呢段歌裏邊係即係幾恰當。其實我分唔清有三個之中邊個係家駒。嗰個模式已經俾人覺得已經係一個壞嘅印象。咁其實好多邊青咧都會即係藉住啲機會學音樂嘅。佢哋就話即係食大麻就可能幫佢哋諗嘢，但係我唔會咁諗咯。佢哋嘅思想都好恐懼㗎嘛。最重要就係好想表達我嚟緊呢一段其實係啟發自 AV 嘅一段 mood shot 嘅 montage， 咁就講4個年輕人佢哋各自追尋自己嘅夢啦。咁我亦都加咗 AV 裏邊嘅音樂落去，咁我覺得其實即係幾恰當。當然吉他嗰度係 key 上去嘅啦。咁呢度係好明顯係抄重慶森林啦 ，Shutter Speed 啊 ，Flame Speed 啊。咁呢度其實即係天空係象徵住佢哋一個表演嘅平台，即係佢哋唔係混喺 band 房裏邊嘅，而佢哋係即係向成個世界表達佢哋自己想講嘅嘢。咁有時候即係為一個理想追尋太耐嘅時候，都需要停一停。香港地如果靠夾 band 揾食，佢慘過做乞衣，係一個流動乞衣。出 show 冇乜。咁頭先呢個咁嘅賣藝姐，其實係第一個 documentary 係我哋同學嘅一個訪問對象嚟嘅。發展啦，就咁立足都有少少困難。我自己可能對於個前途嚟講，我唔會諗住係夾 band 為生。我其實想去教書，翻工一個樣，放工一個樣，因為明白到去到某一個年紀。咁好多謝傑文啦，我即係我同佢做咗成半個鐘訪問係用得個2秒都冇。即係機會咧係等緊一啲。咁其實阿榮佢講呢句嘢，其實都即係我覺得係好我嘅心聲。嗰樣嘢咧，你一定會投即係身好多。佢追音樂正，唔好因為我追電環境咧影。去轉變咧，我中意拍嘢而令你嘅理想咧去又係改變啦。你要知道為咩一直為緊啲咩去生活生存。呢個咁嘅 ending 其實係即係啟發自呢個打口東京話快樂，因為呢首打口東京快樂，咁就係用翻呢首歌啦。我覺得呢個黑位其實係即係留翻一啲思考嘅空間俾大家，即係對於理想啊，對於前路啊，同埋佢哋之前即係其實咁癲啊嘅一啲片段。再重新係需要一個透氣嘅位置俾佢哋，即係俾個觀眾嘅。咁呢啲 logo 都搞咗成2個鐘先搞得掂，因為又要揾啦，又要飛上去啦。其實可以講下今次我哋拍攝嘅數據先。咁我而家呢段大 Director's Cut 係有14個 video track、6個 audio track， 有361條嘅 video clips 同埋171條嘅 audio clips。咁我哋拍咗4日，拍咗720分鐘嘅 footage。但係其實到最後，我哋只係有10分鐘嘅，即係10分鐘嘅片場出咗嚟，問你怕未？